話說我買咗人生最貴嘅件背心，咁我最近咪去咗日本嘅，咁日元又平啦，咁啊屎忽痕咧就入咗去 Diesel 度行咗個圈，咁睇下就試咯，試咗咧咁啊出事咯，耶！買咗3樣嘢，第一樣咧係我身上着緊呢個白色背心，圍翻港紙咧大概係650蚊，呢件背心咧係適合絕大部分嘅男仔着，設計咧都比較低調少少嘅。我原本以為呢個係一個鐵，點知佢係一個膠嘅，感覺上咧喺夏天我可以着到佢嘅場合咧都係非常之多噶，呢件值得入手。第二個咧就係 accessory 啦，話說夏天咧我就唔穿搭噶啦，唔熱死咧已經。啊，呢家都個真係乜，所以買啲配色襯下係幾好嘅。呢個就係一個粗鏈啦，再加埋鏤空嘅 logo， 覺得佢呢個粗又啱啱好啦。唯獨是唔好咧就係佢係反唔到你正面噶，不過是但都睇唔出噶啦。呢條鏈應該1400蚊咁上下啦。最後咧就係重頭戲。就係一件咧 charcoal 色嘅背心，中間咧就係會有一個咁樣嘅大 logo 啦，然後咧你就可以睇到你嘅小波波啦。呢件嘢冇記錯都1200-1300蚊咁上下。你呢個出翻原價成1600蚊喎，你癲㗎你癲㗎！差唔多 budget 嚟講咧，買條鏈咧係會抵好多嘅，因為起碼你每日夏天你都會戴到條咁嘅鏈。呢個點着啫？其實冇㗎，但係點解會買啊？即係因為佢好睇咯。喺你試着嘅時候，你望住佢。哇，好特別喎！有一日我可能會着嘅喎。喺我腦交戰咗一段時間咧，我都係決定買咗佢翻嚟。我真係唔知有咩機會可以着。想睇嘅留言話我聽。